我報咗 Janet 之後，覺得我英文提升咗好多啦，所以無論你哋覺得要補底或者係摘星嘅，都快啲嚟補 Janet 啦。我叫 Catherine，然之後我今年成功從2升4，然之後最尾 overall 都攞咗 level 4嘅。我覺得佢教嘅 skills 首先係好有用先啦，然之後佢平時都會有時講下啲 get 啊，咁樣令到我哋係一個好快樂嘅氣氛咁樣上堂。我覺得我最有進步嘅2份卷係 Paper 2同 Paper 3啦。咁因為我補 Janet 之前，我嘅作文係好差嘅，但係咧 Janet 都會教我哋好多寫作嘅框架啊，然之後咧又會好明確咁樣同我哋講作文嘅目標喺邊度，所以咧就令到我哋有好目標、好清晰嘅目標啦。然之後就作到一篇好文，然之後佢都會俾好多5星星嘅 sample 俾我哋睇下，然之後去吸收點樣去作一篇好嘅文啦。然之後 Paper 3嗰邊咧，我就覺得佢每一個 point 咧都解釋得好詳細啦，所以就令到我哋好明白邊一個 point 係要寫落去嘅，邊個 point 唔應該寫落去嘅，所以就會令我有好大嘅進步咯。我報咗 Janet 之後，覺得我英文提升咗好多啦，所以無論你哋覺得要補底或者係摘星嘅，都快啲嚟補 Janet 啦。